阿志成，今年咧呢個民主女神像嗰個嘅經歷咧就特別坎坷，特別多轉折。首先咧喺呢個6·4之前咧就已經係俾人鎖咗2晚，妻人強搶民女嘛，強搶民女。今日踎咗即係食咗2日皇家飯之後出嚟咧，又多好富爭議啦。個富爭議就係話中文大學學生會嘅即係委員咧就話要擺放喺呢個中文大學。咁你好似係中大生嘅喎。我曾經喺中大讀過碩士，不過畢唔到業。我驚有即係利益衝突啊，好似俾人哋鬧呢個司長咁啊嚇。咁嗱，呢一個民主女神像點解今年咧會即係一個咁即係有咁嘅經歷咧？我覺得咧其實都幾有趣嘅。即係先講講佢呢個即係所謂踎咗2晚食咗兩晚皇家飯呢樣嘢咧。咁其實過去咧幾年咧都冇發生嘅。即係而今年咧就呢個政府咧就出動一個咁嘅娛樂牌啊，咁啊匪夷所思，咁啊就話因為佢係違反咗呢個娛樂牌，唔知點解成為一個娛樂活動。咁咧就其實咧，我覺得到目前為止咧，政府即係曾德成仍然欠缺香港人一個嘅解釋嘅。今年點解咁特別咧？不過咁喎，我就記得咧，以前阿梁愛詩就好多年前佢仲係做律政司長咧，就曾經講過一句説話。就話咧，其實咧，香港好多個法例啊，都寫咗喺度，好似把刀咁，吊住嘅啫。係啊，我唔當一切順風順水，我唔喐，把刀就冇落咯。係。咁而家咧，唔知點解啦嚇，就發覺到咧，把刀要落啦，所以咧嗰條例就被引用。實際上呢條例咧，我相信喺港英政府時代咧，即係十零年前咧，都存在嘅，就唔係突然間又叫做娛樂場所牌照嘅。咁我估好多人就揾咗成套例書，香港過千條法例，咦邊一條法例係最接近呢？咁就係呢個，原來要冇申請。首先咧，呢個係咪一個刀呢？我覺得呢把刀都可以話係一個合理嘅刀，因為佢所講嘅都係一啲可能喺娛樂場所裏面或者一啲娛樂活動裏面嘅一啲公眾秩序。咁但係究竟點解有2個問題啦？今次呢個民主女神像喺呢個時代廣場嘅擺放被視為係一個娛樂活動咧。第一，第二，頭先已經講啦，就係點解今年咁特別，就要出用到一條咁嘅法例嚟去撻佢咧咁樣。嗱，我覺得咧，你頭先正係講啱咗一樣嘢啦。今年有咩嘅不同之處咧？就係因為曾德成做咗呢個民政部呢個局長啦，民政事務局局長啦。咁我覺得咧，呢個係其中一個可能嘅一個嘅分別之處啦。嗱，好啦，咁跟住講完呢一樣嘢，我希望曾德成出嚟解話下點解咁多年都冇事，今年有事。第二個咧就係中大啦，中文大學，哇，真係我覺得大開眼界啊！因為點解咧？今次咧呢個民主女神像入中大咧，中大呢個校董局當局咧就話咧係因為要保持政治中立，咁所以咧就反對擺放呢個民主女神像。聽落都好似有啲道理啊！中立就即係我又唔幫左，我又唔幫右啊嘛，咁啊最好就冇嘢發生咯。嗱，呢一樣嘢咧，我知道咧好多香港嘅中產分子咧聽落耳裏都覺得合理嘅，大家都唔好放，乜都唔好搞最好。一話中立咁啊，中立梗係好㗎，好事嚟。嗱，但係咧我希望咧香港嘅中產分子咧就真係開闊下你嘅視野。其實我可以話俾你聽，全世界呢個民主國家裡面嘅大學咧，都唔會保持政治中立嘅。政治中立呢一樣嘢喺佢哋嘅腦海裏面咧係匪夷所思嘅。呢個所有嘅大學只會係從咩角度去睇一件咁嘅事咧？就係叫做言論自由。言論自由係佢哋去判別一啲嘅陳列品應唔應該擺放喺學校裏面。呢個言論自由包括就係話係邊啲人提出呢一樣嘢咧？嗱，今次咧係有一個代表中文大學所有學生嘅叫做學生會提出呢件事嘅，就唔係張三李四，唔係你我提出嚟嘅。第一，所以具代表性。第二咧就係話，究竟呢個嘅陳列咧有冇涉及到誹謗啊？有冇涉及到一啲安全問題？呢啲先至係大學會考慮嘅因素，而不是政治中立。不過你講翻政治中立咧，其實大學本身係咪都有啲矛盾咧？劉遵義教授佢係行政會議成員。係政協，嗱呢2個唔係一般嘅咩諮詢組織，唔係喎，雖然都有諮詢成分，即係唔係啊？劉遵義讀咩咧？經濟啊嘛，經濟佢你話你入去做經濟委員會，係啦，又唔係話咩交通運輸委員會，咁就
涉及嗰個政治議題就輕好多，係嘛？呢兩個其實係好高層次嘅政治組織，入得呢啲政治組織，我唔相信阿劉教授再到去話，我唔發表意見，因為我政治中立嘅，可能佢唔知會唔會係咁喎。嗱，所以咧呢一樣嘢點解會啲學生咧有咁大嘅反應咧？嗱，就係話佢哋所謂只許州官放火，不許百姓點燈呢一樣嘢。但係嗱，老徐我自己嘅意見咧就係話，我唔介意劉遵義咧做政協，我唔介意佢入行政局，因為事實上我頭先已經講咗，所有嘅大學包括教授都唔會以政治中立作為一個佢哋嘅標準嚟嘅。小弟讀呢個喺澳洲讀大學嘅時候咧，我所有嘅教授咧，80%咧，唔好話所有，80%咧都係信奉社會主義嘅。佢哋係完全將呢個態度表述出嚟嘅。大學亦都唔覺得有問題。咁所以咧，其實大學由咩組成咧？大學就由學生與教授組成㗎嘛。而呢啲嘅教授同學生係有佢自己嘅思維，所以有佢自己政治思想。第二，我想講就係特別係中文大學。中文大學嘅淵源嚟自咩咧？成班嘅創始人都係喺大陸受到政治迫害而流落嚟香港，然後建立一間學校。佢哋有一個叫做社會良心。佢哋對於即係一啲嘅政治嘅議題係從來都唔會避諱嘅。不過咁喎，你講緊咸豐年代喎，時移世易，我哋回歸咗咯喎，會唔會有啲改變咧？呢個咧就唔知係咪因為一個咁嘅所謂即係回歸問題啦。不過我想講就係話，即使回歸之後，你而家係行嘅路咧，我唔講話咸豐年代嘅事，就算你而家睇翻全球嗰個嘅大學嘅趨勢，都冇人咧咁戇居。咁保守地講話咩政治中立作為一個嘅即係拒絕擺放一個神像嘅理由，而且事實上我頭先已經點到啦，就係話今次係撇撇脱脱嘅一次妨礙言論自由嘅行動，因為點解咧？你嘅理由不足，除非你話今次呢個神像涉及到可能安全問題，頭先我講啦，除非你涉及到一啲可能種族歧視啊咩諸如此類。咁咧嗱，你用呢個理據嘅時候咧，你就係保護緊言論自由；否則嘅時候，你而家係妨礙緊言論自由。好啦，咁啊，劉遵義就應該就做埋呢個月咧，就退休啦。佢就下一任校長就係咪留翻一個即係都幾頭痛嘅問題，要阿沈祖堯教授去解決。阿沈祖堯弟兄啦，就我覺得咧，即係其實咧呢個都唔係一個太頭痛嘅問題。即係老實咁講，你本着咧，其實一啲頭先我哋所講嘅簡單原則，就係話言論自由有冇受到損害呢件事。第一，第二就係話，當然啦，一個咁大嘅神像，你涉及到一個永遠擺放嘅，你要揾一個安全嘅地方啊，或者係有好多嘅一啲行政上面你要顧慮嘅嘢，你係需要同學生會去傾談嘅。呢個就係作為校長嘅責任。你嘅責任並唔係去第一嘢就用政治中立嚟去拒絕去一個嘅叫做一個言論嘅發表。嗱，因為佢其實就係一個言論發表嚟嘅，你唔好睇佢係一個咩神像諸如此類，都係預表咗一個 message 喺後邊。message 喺後面，係啊，呢個 message 本身咧就係涉及叫做大是大非。